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溫哥華樓上樓下嘅頻道，我係 Matthew。咁講起買 townhouse，好多人都有兩個擔心嘅。第一，可能採光唔夠好，空間感比較差；第二，淨係得一個車位。咁第二部車泊邊度呢？咁我哋今日同大家嚟到 Coquitlam West 呢度睇一間1247尺嘅 townhouse， 3房3洗手間，仲有2個泊車位。大家跟住嚟睇下。我哋今次嘅 project 係由本地著名嘅發展商 Inchicore 打造嘅經典項目 Black and White。咁佢坐落於548 Foster Avenue Coquitlam， 只需要步行5到7分鐘，你就可以去到 Coquitlam 嘅 SkyTrain 站。一站 SkyTrain 就去到翻新過而家全新面貌嘅 Lower Town Centre， 周邊韓國城、食肆、supermarket 應有盡有。我哋呢度仲有一個特點就係離 SFU 非常之近，揸車嘅話15分鐘你就可以翻到 SFU 噶啦。OK， 而家我哋入到嚟我哋個 unit， 咁喺溫哥華好多3房嘅 townhouse， 由正門口入嚟之後，除咗係一個玄關位，就係車房。咁我哋呢個 townhouse 嘅設計係好特別嘅，我哋喺1樓，我哋有一個 full size 嘅 bedroom， 同埋有一個 full bathroom。咁對於嗰啲經常性要喺屋企 work from home 嘅朋友，或者需要啲私人空間睇下書、打下機、玩下 game 嘅朋友嚟講嘅話，呢個係一個大嘅 bonus 嚟嘅。咁我哋順住樓梯上到嚟2樓，咁我哋而家呢個係主要嘅生活區啦，包括廚房、飯廳、客廳。咁我哋呢一整層都係一個 open concept 嘅設計，大家可以睇得到。加上埋我哋有9尺嘅樓底，成個空間感係好好嘅。咁再加上就係我哋成個 unit 係正南正北、南北通透咁樣，我哋中國人最中意㗎啦。咁光線係非常之充足，啲陽光真係可以講話肆無忌憚咁曬入嚟，成間屋每個角落都得嘅。然後屋主咧喺舊年就做過全屋個裝修啦，包括全新嘅地板，呢啲係72小時防水嘅 laminate hardwood floor， 加上成屋嘅全新油油、全新嘅窗簾。令到間屋更加之現代，你有一個 home 嘅感覺咯。咁 open concept 加埋全屋嘅不鏽鋼電器，3知己親朋好友過嚟開 party 啊，其實係好舒服㗎。我哋而家帶大家上3樓睇下我哋啲客房啊。上到嚟3樓，我哋係2間房、2個洗手間。咁2間房嘅佈局分別係唔挨住一齊嘅，咁大家都有自己個 privacy。咁正話你哋啱啱睇到嗰間就係間細房，咁呢邊就係一個 public washroom。咁呢間細房就會用呢個 public washroom 咯。嚟到我哋呢邊，咁我哋過嚟呢度咧，我哋一定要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呢個 unit 入邊好具有特色嘅主人房。咁差啲漏咗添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個洗衣房 laundry room， 屋主亦都係 upgrade 咗佢個 full size 嘅 laundry set 嘅。咁入到嚟我哋主人房，點解話好特別？因為喺溫哥華極之少有會做到主人房有挑高嘅樓底。咁我哋呢個主人房有成12-13尺嘅樓底，每日擘大眼，感覺上好似自己住喺個 hotel resort 度咁嘅。咁嗰種感覺真係要帶你入嚟，你可能先至會體會得到。而家行過嚟呢邊，我哋就到咗我哋嘅套房啦。
洗手間咁係一個shower 嚟嘅。咁我自己個人嚟講，我係比較中意用 shower，包括清潔都比較方便啲嘅。